上個星期 DSE 放榜啊，緊張嘅唔似學生嘅，屋企人家長都坐唔定嘅。家長你父母可能成日望住個電話，想知個仔啊，想知個女考成點，入唔入到大學啊，有冇辜負呢10幾年嚟嘅補習費時間同心機？但你要記住喎，佢打開成績嗰一秒，最驚嘅未必係低分，佢最驚嘅可能係返到屋企見到父母嗰個樣，佢可能手都震埋，個胃都縮埋，喉嚨好似吞咗粒石咁。然後一開門，父母第一句就係你考成點啊？佢成個人即刻沉一沉。你再講多一句啊！我一早叫你勤力啲㗎啦。佢可能冇出聲，但入邊已經喊咗出嚟。放榜日最傷人嘅，未必係俾父母鬧爆佢，有時只係一聲嘆氣，一個黑面，一句冷冷嘅。咁而家點算啊？你以為你自己只係失望，但係你個仔女聽到嘅可能係你令到屋企失望，你唔夠好。用 LEST2 去睇嘅話，唔同外在本性嘅仔女會俾唔同嘅父母反應打中嘅。L 外在本性嘅細路仔最怕你一開口就係話輸贏，因為佢自己都覺得佢自己輸咗啦。E 本性嘅細路仔最怕你喺親戚面前去數佢，因為佢最頭痛嘅係其他人點睇佢。S 外在本性嘅後生仔女最怕令到屋企人失望，你嘆一口氣，佢已經好似俾人判咗死刑咁噶啦。T 本性嘅細路仔最怕你亂咁批評，佢會卡喺每一個錯處入面，好多時都走入去而唔出到嚟嘅。所以父母第一句係好緊要嘅。我唔係叫你扮冇事，成績當然係重要啦，失望都係真嘅。但係一個被接住嘅細路仔，佢先有力氣面對現實。一個一返到屋企就俾審判嘅細路仔，佢只係學識收埋你自己嘅咋，收埋佢自己。嗱，所以我相信咧，上個星期佢成績單咧已經話咗佢一次㗎啦，屋企人唔好再補多一刀。但係如果上個星期你真係講一啲嘢令到佢痛心嘅話，無論你講咗乜嘢都好啊，你而家仲可以補救嘅。講翻一句，我知你而家仲係幾亂下嘅，我哋先坐低一齊睇下一步點行。呢句説話唔係縱容，係接住佢。真正嘅教育唔係只係當個仔女考得好嗰陣時，你先企喺佢身邊，而係當佢自己覺得跌低嗰陣時，父母仲肯伸隻手同佢講起身，我哋慢慢再行。希望你自己亦都可以鼓起勇氣做到出嚟。OK，我哋下次再傾，拜拜。